無論工傷定車禍 ，Rehab Dynamics 康復動力都會幫到你。我哋講你嘅語言，聽得明你嘅需要。大家好，我哋今日繼續請嚟痛症科同麻醉科嘅專科醫生 Dr. Tony。上一集咧，我哋已經講過痛症科係一個咩嘅專科啦。咁我哋今集要破解嘅迷思係痛症科係咪淨係醫痛嘅咧Dr. Tony 啊，上一集咧你同我哋提過身心社靈，究竟係咩嚟㗎？身心社靈咧，其實喺痛症科裏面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哲學嚟嘅。我哋用英文講咧，其實就係一個 social psycho biomedical 嘅一個方向性嘅一個做法。咁意思係點樣嘅咧？其實我哋除咗頭先講醫痛，我哋係身體嘅一個部分，譬如你話有啲癌症嘅痛症啊，有一啲骨癌啊，或者有啲神經嘅損傷啊，呢啲叫做身體上面嘅一個問題。咁但係身心社靈嘅意思，我哋發覺原來喺痛症裏面咧，一啲心理上嘅問題啊，社會上有啲你生活上嘅一啲咁嘅壓力咧，原來對個痛都有啲不良嘅影響嘅。咁亦都會從而就影響到你個生活質素，即係你個情緒啊、精神上嗰種咁樣嘅感覺。所以我哋亦都着重咧係處理痛症裏面咧，除咗好着緊點樣用藥，用頭先上一集有講嘅一啲介入性嘅治療去處理個身體上本身嘅問題之外咧，亦都要去處理翻佢個心理上，譬如因為個痛症導致到有一啲抑鬱啊，或者一啲憂慮啊，呢啲咁嘅問題啦，焦慮性嘅問題啦，又或者係原來係佢唔係好了解自己，原來喺個家庭上面，原來喺個屋企裏面佢嗰個咁樣嘅一啲擺位啊，一啲咁樣嘅設計啊，原來導致到佢好容易個痛症會翻發嘅喎，所以我哋都要去着緊呢啲嘢，就唔係咁俾止痛藥，咁從而希望係一個全人嘅治療，所以咧係要用一個身心社靈嘅方法去處理。我俾一個例子啊，譬如有啲病人佢可能係本身佢有啲慢性嘅痛症，譬如係膝頭哥有啲退化，但係佢又未退化到要做手術喎，就算骨科醫生咧都話你唔使做住啦，但係佢又痛喎，咁佢食止痛藥好到啲，但係又好唔晒喎。咁但係佢行動又變咗好唔方便，佢個工作上面又真係需要呢啲咁嘅行動喎。咁佢就變咗佢又會開始情緒上有啲影響啦，影響到工作，亦都影響佢個收入啦。咁所以如果喺得咁嘅情況裏面咧，我哋咧就會就住翻呢幾樣嘢去處理翻呢啲咁嘅問題。譬如話除咗食藥之外，有冇其他方法去處理個關節痛嘅問題啊？會唔會有啲增生嘅療法啊？有一啲導神經嘅方法啊，去處理到個痛啊？或者係一啲特別嘅藥，可能令到個痛冇咁辛苦啊？亦都要處理翻原來佢真係原來好大嘅心理嘅影響，可能要揾翻一個臨床心理學家，甚至精神科醫生食一段時間嘅精神科藥物，亦都要教翻佢原來一啲心法去處理翻自己個痛症，同埋去開解翻原來你要同個痛症係要共存嘅。從而令到個社會上原來係咁樣，可能有個經濟嘅壓力，會唔會可以幫到佢申請一啲援助？又或者係會唔會可以同佢考慮下安排一啲再培訓嘅計劃，令到佢唔使一定係做呢一隻工，咁佢咪可以有其他嘅生存嘅方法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哋痛症科要處理嘅嘢咁樣。頭先我哋講咗身心社靈，咁痛症科係咪即刻見效嘅咧？啲治療？嗱，咁咧 Mimi 呢一方面咧就要睇翻咧，究竟你嗰個痛係邊一種痛啦。如果你係一啲急性嘅術後嘅，咁我哋係俾一啲藥係會強力啲啊。我哋希望達到嘅真係即刻見效嘅。又或者一啲癌症痛症，佢都可能即係已經係做緊一個善終嘅服務。我哋都好希望我哋做嘅都係即刻見效嘅。但係好多時其他啲非癌症嘅慢性痛症，頭先我都講過，有好多身心社靈嘅影響咧。你並不是話一朝一夕就可以處理到嘅問題，亦都要每一個人都要好個案化睇翻嗰個病人究竟佢嗰個，譬如佢心理上嘅問題有幾多啊，精神上問題有幾多，或者佢個家庭上面嘅問題有幾多。如果嗰啲有啲好大問題，你唔能夠一下子就處理到，所以要睇翻個案。但係一般嚟講，慢性非癌症嘅痛症咧，都唔係話即刻見到效嘅，所有嘢都要成套去慢慢去執好咗佢，先至會見效。Dr. Tony 啊，頭先我就問咗好多問題啦。咁原來咧，觀眾咧亦都有問題想問你啊。究竟孕婦咧係咪唔可以食 Panadol 啊？係。
Mimi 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我諗呢一個問題近排咧都非常之即係好多人都想知啦，因為喺傳媒上面都見到即係有人去提出呢個咁樣嘅擔憂。嗱，其實咧我諗喺呢個文獻上面的而且確係有一小部分嘅文獻咧提出話必理痛同埋導致到個嬰兒第日出嚟咧會有呢啲咁樣嘅自閉症啊、過度活躍症咧係有一啲關聯，但係咧關聯咧並不代表係一個因果嘅關係，而同一時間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其他嘅研究並不證明到有呢個關聯，所以咧喺澳洲啦或者香港嘅有關當局咧，當我哋新聞見到美國總統出咗呢一句咁樣嘅説法之後咧，我哋都會去話翻俾大家聽，其實喺呢一刻咧，我哋都認為咧食必理痛，當你有需要食嘅時候咧，其實都仍然係安全嘅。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下一集繼續有 Dr. Tony 同我哋破解醫學迷思。無論工傷定車禍 ，Rehab Dynamics 康復動力都會幫到你。我哋講你嘅語言，聽得明你嘅需要。